恭喜恭喜 ！Sonia 郭羨妮同丈夫朱少傑嘅千金終於都出世啦。Sonia 擇日喺5月22號順利剖腹誕下 B 女，比預產期早咗2個禮拜出世。B 女重6磅1盎司，樣子非常標緻。而新手媽咪 Sonia 接受電話訪問嘅時候仲透露，佢啲朋友都話 B 女同佢好有母女相噃。即係啲朋友嚟到就見到話覺得整體嚟講都似我，但係有啲朋友就話佢眼就似爸爸咯，咁就跟住鼻啊、嘴啊、面型啊、手腳都似我嘅咁樣。係。咁爹哋咧，爹哋有冇話覺得似邊個先似佢啊？佢話佢都係咁咯，覺得隻眼似佢咯。咁 B 女有冇話咧？有啲真係好得意嘅一啲舉動啊，啲動作。佢好多表情㗎，佢。好多表情嘅。係啊，望住佢咧，佢瞓着咗都可以好多表情啊。係，哇！而家佢望住佢咧，個心都甜晒啦，已經。係啊，佢特別佢爸爸啦，成日望住佢啲小情人咁樣。小情人望住咁樣。係啊。咁你有冇呷醋啊？老公望住個女小情人咁樣。我反而好欣賞咯，即係呢啲情景都即係幾得意啊都。為咗迎接新生命嘅降臨，朱少傑全程陪伴住 Sonia 入產房，仲親手剪臍帶添啊！會唔會都好驚血咁樣啊？佢保持鎮定咯。哦，保持鎮定嘅。係啊，其實佢話佢個心咧跳到就嚟跌出嚟咁滯。係。係咯，咁樣咯。係，咁但係佢有冇即係都拍咗片啊咁樣啊？冇啦，因為其實手術室唔帶得機入去嘅，咁就係手術室裏邊嗰啲護士有相機，佢就幫我哋影咁咯，即係話拍個過程就唔得㗎。咁個過程其實有冇話都幾耐時間啊？咁樣啊？我好快㗎咋，其實個過程係啊。係。我諗成個手術應該係做咗1個鐘頭鬆啲啫喎。咁但係之後Sonia你開刀㗎嘛？係咪其實嗰個傷口都仲有啲痛咁樣啊？係啊，痛啊。Sonia 仲大爆，佢同丈夫見到 BB 嘅時候，既興奮又感動，仲忍唔住流眼淚添。至於 B 女個名就仲係考慮當中，而初為人母嘅 Sonia 亦有透露自己湊 B 嘅情況噃。成日會擔心佢有食唔食到奶啊？有冇事啊？喊咩？點解喊啊？嗰啲咧都即係新手媽咪嗰啲係啊咁樣咯。係。咁我 B 女佢而家咧夜晚咧乖唔乖？抑或都成日喊啊咁樣？抑或都有瞓到覺？正常咯。都瞓得覺多，成日都。食下奶都會瞓着咗㗎喎。係。咁你咧而家即係湊 B 嗰啲手勢啊嗰啲識唔識啊？即係餵奶啊。OK 㗎，都 OK 㗎。而講到工作計劃 ，Sonia 就話暫時都未定幾時復工，相信係想趁呢段時間好好享受一家3口嘅天倫之樂啦。即係嚟緊即係 planning 咩時間會即係出嚟見下大家咁樣嘅，正式同大家見面嘅。未啊，我諗休息先啦。我啱啱翻屋企啫，都係暫時坐月啦佢先啦，跟住減肥啦，因為肥咗好多啦。咁我肥咗幾多啊？其實真係生 B total 我諗重咗成50幾磅喎，又好誇張啊都。其實而家即係啲檔期嗰啲都會即係以 BB 為先㗎啦，即係工作嗰啲都係即係遲啲先去再諗。呢一刻未諗咁多住啊，真係我諗真係調理好身體，跟住BB 即係大啲啦，大嗰啲啦，情況穩定啲啊，咁樣各樣嘢，咁我都會想快啲即係出翻嚟拍戲咁樣咯。